Hello，大家好，咁多謝大家撳入嚟睇我第一條 YouTube 嘅片啦。咁我個名叫做 Credus Lee，咁可能大家事前係認識我或者唔認識我，咁我亦都想簡單介紹一下我自己啦。咁我係香港土生土長嘅吉他手同埋作曲家。咁我喺香港從事音樂表演呢，就大概有4-5年啦。之後我去咗西班牙嗰度進修音樂，亦都完成咗我自己嘅 master。咁喺3-4個月之前呢，我就搬去咗英國嗰度定居啦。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去聽我嘅作品嘅話呢，咁我會喺 description 嗰度留低我嘅 Spotify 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撳入去聽下嘅。咁點解突然間我會有呢個諗法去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去分享音樂呢？咁我諗有幾個特別主要嘅原因啦。咁第一個就係因為啱啱搬到嚟英國呢，所以我有呢個時間同埋空間去做一啲自己一直想做嘅嘢啦。咁我記得第一次有呢個諗法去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呢，就係當時我仲係20歲啦，仲係中文大學嗰陣時讀緊音樂系。咁嗰陣時咧就有諗過，可唔可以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咧去分享音樂啦，可能分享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 jazz album， 或者分析一啲 jazz solo， 而去教大家一啲 jazz improvisation 嘅 concept。咁大家去香港生活都知道咧，咁其實大家好不自覺咧都會好介意人哋點樣睇自己啦。咁當時我仲好細個，所以我就會成日會諗，咁到底自己憑啲乜嘢去教大家呢？咁我又唔係玩咗 jazz 好耐。咗咁多年啦，咁我今年都25歲啦，咁我亦都完成咗我嘅 masters， 咁亦都有唔少機會去同一啲國際水平嘅樂手去一齊演奏啦。咁我諗呢啲經歷咧都帶俾我好多自信咧，去分享一啲我用咗好多時間同埋心機去研究嘅嘢啦。咁我亦都好想將一啲我好有熱誠嘅嘢去分享俾大家嘅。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雖然我而家唔喺香港啦，但係我至少都會想去香港嘅 jazz scene 或者音樂圈咧有啲 connection 嘅。咁我諗我去香港玩咗 jazz 都一段時間啦，咁香港始終個 jazz scene 都唔係話好大，大部分玩 jazz 嘅 musician 咧都會認識我啦。但係我諗呢1-2年嘅改變都好大，多咗好多人咧係對 jazz 有興趣啦，無論係想去聽或者係想去學。咁我都想透過呢個 channel 咧去認識一啲新嘅朋友啦，或者帶我自己嘅音樂咧去俾佢哋嘅。咁我諗香港玩音樂嘅人咧本身已經係少啦，咁玩 jazz 就更加少。咁喺外國玩 jazz 就仲少啦。咁我諗喺香港嘅觀眾咧都會有興趣知道咧香港嘅樂手咧去到外國咧係會點樣去 develop 自己嘅 project 啦。咁第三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喺英國咧都越嚟越多私人學生啦，亦都有一啲 online 嘅 lessons。咁我從事音樂教育到一段時間啦，咁我自從中學畢業就開始教吉他啦。咁我諗大概都有7-8年時間。咁我諗我都開始發展咗一套教學生嘅方法啦。咁我亦都知道點樣可以有效咁樣幫教學生去練習吉他或者學一啲自己想彈嘅歌啦。咁我想透過呢個 channel 咧，可能分享一啲jazz improvisation 嘅 concept 啦，可以俾一啲本身對 jazz 冇基礎嘅，但係又唔係好知道點樣入手嘅 musician 去開始學 jazz improvisation 啦。咁我希望可以做唔同類型嘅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嘅。咁遲啲呢個 YouTube channel 會有啲咩內容嘅片呢？咁我希望下條片咧可以關於我去西班牙讀書嘅經驗啦，可能去西班牙唔同地方表演嘅經歷，或者同唔同樂手玩嘅一啲唔同心得啦。咁遲啲咧我都想分享一啲我對音樂教育嘅睇法啦。咁我就自細都係受住香港嘅音樂教育嘅呢一套音樂教育去長大啦。咁去到西班牙同當地嘅樂手咧，我又會認識一套新嘅學習音樂嘅模式喎。咁我啱啱去到英國咧，亦都認識唔少樂手啦。佢哋亦都有同我講過，究竟佢哋去大學學音樂係咩一回事。咁我就開始了解到唔同地方咧都有佢哋自己一套學音樂嘅方式啦。咁我亦都想遲啲咧可以有機會可以同唔同 musician 咧做到 interview 啦。無論係一啲香港 local 嘅 musician 或者係一啲國際嘅 musician 啦。咁我亦都想透過呢個 channel 咧，係分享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音樂啦。咁未必一定係 jazz music 嘅，可能係一啲 world music 啦，可能係一啲我好中意嘅 Brazilian music 或者係 Cuban music 啦。咁我亦都想分享一啲香港係比較少少觸，但係我又覺得好正嘅音樂，去俾大家去聽嘅。咁新年我會有啲咩目標呢？咁我希望新嘅一年咧，我可以盡快可以喺倫敦嗰度 book 到自己第一場嘅 jazz gig 啦，可以同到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樂手去玩一啲我自己嘅 compositions 啦。咁我諗倫敦係暫時我去過唔同地方之中有最大嘅 jazz scene 嘅地方啦。咁所以我都好期待可以成為呢個 jazz scene 嘅其中一部分嘅。咁另外啦，我都會去下年推出我嘅第一隻專輯啦，全部都係我自己嘅 composition 啦。
咁而係我係去今年去西班牙嗰陣時錄㗎啦。咁我希望可以去下年5、6月嗰陣時可以推出到俾大家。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短片。咁我亦都好期待呢個 channel 咧係會點樣 develop 啦。咁我希望可能2個星期出一條片。咁如果大家係有啲咩興趣係想知道咧，歡迎去YouTube 下面 comment 嗰度俾我知啦，或者係 Instagram 嗰度 DM 啦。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咁歡迎大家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或者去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咁我祝大家聖誕快樂同新年快樂啦！我希望好快下一條片可以再見到大家。